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同大家講中一嘅第12課 Conjoint Triangle 上邊嘅 Class Exercise 12.1嘅第二條嚟嘅。咁呢條係點樣去做咧？呢一條要做嘅嘢咧，就係我哋要去透過去揾呢兩個 Conjoint Triangles 啦，呢兩個 Conjoint Triangles 去幫你去計翻啲答案出嚟咁樣嘅。咁點樣去處理佢咧？咁第一件事啦，首先第一件事我哋就係要去睇一睇條題目先。條題目喺呢度咧見到啦，Triangle LMN is congruent to triangle RQP， 咁我叫你揾翻 x 同埋 y 係幾多啦？我咁之前都講過㗎啦，咁其實咧睇文字咧，其實我哋可以好明顯咁樣睇到究竟點樣去對翻啱啲位置咁樣啦。咁如果我哋要對翻啱啲位置嘅話咧，咁其實你可以見到就係呢一個 L 呢個 angle L 咧就會對 angle 呢個 R 啦，angle M 咧就會對呢個 angle Q，咁呢一個 angle N 咧就會對 angle P 啦。咁所以純粹就係咁樣對翻啱個位啫。咁呢度啦，而家望一望啦，我哋揾呢個 x 嘅話咧，其實呢個 x 咧就喺呢一度去睇嘅話咧，x 咧就會係 angle P 就會對 angle N 啦。咁所以啦，我哋照寫翻啲嘢出嚟先啦。咁照寫翻就喺呢一個 triangle 呢個 angle RPQ 就會對呢一個 angle LNM。咁我自己對翻啱啲位啫。L 要對 R 啦，M 要對 Q 啦，N 要對 P。咁所以就寫翻啦，corresponding angles 咧就 congruent triangles。咁所以 x 咧就會50度啦，因為 P 會對 N 啦。咁之後啦，我哋要揾埋呢一個 y 啦。咁呢個 y 咧係 angle RQP 嚟嘅。咁呢個 angle RQP 咧，咁其實咧就會對翻我哋個 LMN 啦，即係 angle M 啦。咁但係你會留意到啦，左手邊呢個 triangle 嗰個 angle M 咧係未有嘅喎。咁我哋點樣去計咧？咁樣咁其實唔需要擔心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一個 triangle 入邊，我哋有兩隻 angles 嘅話咧，其實第三隻 angles 咧，我哋一定揾得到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之前上一課學咗噶啦嘛，angle sum of triangle，angle sum of triangle 嘅話，一個三角形入邊三隻角加埋就會180度啦。咁所以如果我哋要揾剩低嗰隻角嘅話，而我哋題目俾咗兩隻角你已經知係角度嘅話咧，其實我哋可以用 angle sum of triangle 就可以揾到剩低嗰隻角嘅角度啦。所以呢度啦，LLMN 就會係等於92度啦，因為 angle sum of triangle 去計啦。所以 triangle LMN 就會對呢個 angle 呢個 RQP 啦。咁所以呢度咧就會計得到啦，咁就一樣啦。angle RQP 就會對 angle LMN，咁 corresponding angles congruent triangles 啦。咁所以 y 咧就對92度啦。咁所以其實啲題目咧唔係你想象中太複雜嘅啫，唔係太困難嘅啫。咁但係我哋要做嘅嘢就係我哋要去做少少手腳啦。咁我哋去對翻啱個位咧，就可以計得到噶啦。如果你對啱咗個位而發現冇角度，咁你亦都可以留意下個 triangle 入邊係咪有兩隻 angle 喺度。如果係嘅話，我哋可以用 angle sum of triangle 去揾到個直角咧，咁我哋亦都可以計得到嘅。好，咁所以呢條第二題咧就去到呢一度啦。